好，弟兄姊妹早晨啊！我哋今日咧係睇歷代志下嘅第2章啊。上一章咧係講咧所羅門王咧向上帝咧去祈求啊嘛，係咪啊？神就問佢你要乜嘢？神咧就應允俾佢，因為所羅門王求乜嘢？求智慧嚇。當佢咧喺第1章裏邊講完所羅門王求智慧之後，第2章我哋去講咩？就係籌建咧呢個聖殿嘅準備嘅工作。咁聖殿興建之前咧，原來有好多個準備嘅策劃。咁所羅門喺呢件事情上咧係咩啊？盡心擺上。所以我哋焦點睇下所羅門喺策劃嘅過程裏邊點樣去盡心擺上。希望透過呢一章嘅教導嘅時候咧記錄所羅門嘅策劃呢個聖殿嘅興建嘅時候咧，提醒我哋咧喺人生裏邊有啲嘢咧要準備嘅，同埋咧點樣去盡心擺上㗎嚇。咁我哋首先咧睇下咧第1、2節先啦嚇。咁呢第一節經文去講乜嘢？所羅門王定意要為耶和華嘅名建造殿宇，又為自己嘅國咧建造宮室。所羅門就挑選7萬抬扛的扛抬的8萬咧山上鑿石頭的3600嘅督工的嚇。咁即係話喺當所羅門王咧喺呢一章裏邊嘅時候就話，定意要為耶和華嘅名建造殿宇啦，弟兄姊妹，咁呢個係所羅門王嘅咩啊？心志同埋立，即係你個定嘅決意啦，係咪？呢個係佢嘅心志。一個人咧，我哋好需要咩？有好清晰嘅心志，你要想做乜嘢？咁呢個心志咧就係咩啊？你嘅計劃係如何？咁特別咧，我哋知得到啦。我哋年青嘅時候係咪有好多計劃㗎？但係我哋發覺好多嘅計劃裏邊嘅時候，夢想係咪？想下就唔再想啦，係咪？但係好明顯，當所羅門王去定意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就點啊？就唔係馬上即刻去做咩啊？先去策劃、去籌劃、準備點樣去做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大提醒我哋。我哋人生裏邊係咪應該有好多嘅準備咧？嚇！今日我哋咧站喺講台裏邊嘅服侍，或者咧弟兄姊妹你翻到嚟崇拜裏邊嘅時候，你見到咧一啲咧敬拜隊嘅服侍，其實之前佢哋有冇準備㗎？我哋相信每個人都有好好嘅準備，係咪？同樣地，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啲弟兄姊妹喺街邊個傳福音，佢哋有冇準備啊？有，但係佢哋準備裏邊目的係乜嘢啊？我哋都係一樣，同所羅門王嘅一樣係咩啊？定意為耶和華嘅名字。係咪？耶和華嘅名字咩啊？去做一件事情就呢個就係我哋嘅服侍嘅目標，好清晰，向着上帝，唔係為咗自己嘅利益，唔係為咗自己嗰個咧名聲，就係咩？為咗耶和華嘅名嚇。咁喺個過程裏邊，我哋見到所羅門挑選咗就係咩啊？7萬扛抬嘅喎，同埋咩啊？8萬鑿石頭，總共加埋幾多啊？15萬，一年就要花費15萬嘅人手去咧建造聖殿。建造聖殿裏邊，我哋知道咧建造咗7年，其實工程浩唔浩大啊？相當之浩大，係咪啊？仲有督工係3600人，係咪啊？即係話喺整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見得到咧，所羅門王個組織嘅能力強唔強？強。佢呢處係講咩啊？佢就挑選，佢就去特意去揀選呢7萬人裏邊，係佢親自去揀選嘅，未必係逐個見，但係咧好多嘅原則規定裏邊，應該係佢咧定得好清楚。然後邊啲係咧係扛抬啦，邊啲係鑿石啦，邊啲係做督工嘅嚇，即係經過所羅門王嘅仔細嘅考慮，我哋叫做親力親為啦，係咪嚇？咁呢個咧就係所羅門嗰個咧嘅決心，係咪啊？亦睇到佢個組織嘅能力係好強，因為你知道組織15萬人容唔容易啊？唔容易，係咪？我哋管理15個人都困難啦，何況咧係15萬人，係咪？弟兄姊妹，我哋大小組嘅時候，我哋嘅組員有幾多人啊？你發覺有10個人，當然好開心啦嚇，但係去到20個人嘅時候點啊？你發覺就有困難啦，所以我哋小組咧通常係咩啊？12個人為一個滿額，多嗰個12個人嘅時候咧，我哋準備咧要興起其他人咩啊？建立去小組啦，係咪？呢説幾多啊？15萬人，係咪？淨係督工都3600。如果所羅門王就係要督住啲督工3600人都唔容易。我哋估計咧，所羅門王咧要睇住300人，或者咧有其他人代佢睇住啊嘛。然後咧個300人督住咧個3300嘅督工嚇，咁樣咧一層一層嘅去管轄落去嚇。但係呢個就係講緊所羅門王嘅準備同埋組織能力嚇。跟住啦，我哋睇咧第3到第10節啦。咁所羅門王咧就寫封信喎。呢第3到第10節咧咩啊？寫封信咧就俾希蘭王嚇，就係推羅王啊嘅希蘭啦嚇。點解要寫封信咧？原來佢建殿裏邊係需要咩啊？籌劃呢個咧係木著，需要好多個木嘅
材料啦，同埋咧要有雕刻木嘅咧匠人啦嚇。咁咧呢啲咧都係好需要特別嘅人嚇。咁啊，所以佢寫封信俾呢個咧希蘭王，佢個內容係乜嘢咧？我哋就繼續睇落去嚇。所羅門王人去見推羅王希蘭說：你曾咧運香柏木與我父大衛建宮居住，求你也這樣待我嚇。佢提到邊個啊？提到佢阿爸嘅名字嚇。你點樣善待我阿爸？請你亦都善待我。點解啊？因為其實呢個都係佢阿爸心意要起聖殿，只不過佢阿爸就係咩啊？上帝唔容許大衛去興建聖殿，因為點解？佢係戰爭之日流人嘅血太多啦，所以咧就唔容許佢去興建，只係容許佢咩啊？交俾下一代，係咪就係所羅門王？所以佢咧就提到咩啊？我阿爸大衛啊，你點樣幫助佢？你請你咧幫助我，點解啊？因為喺阿爸嘅情面啦，阿爸都好想咩啊？興建呢個聖殿㗎，所以喺呢個整個鋪排嘅信件裏邊嘅時候，第一就提到佢爸爸嘅名字啦嚇。第二咁就講翻自己嘅立場啦。第四節就係講咩啊？我要為耶和華我嘅神嘅名建造殿宇，分別為聖獻給他，在他面前咧咩啊？焚燒美香。常擺陳設餅，每早晚每安息日月朔，並耶和華我們所定嘅節期獻燔祭，這是以色列人永遠定嘅例。喺呢一處嘅時候，從睇咩啊？佢遵守律法之外做咩啊？佢要強調咗呢個係以色列人所永遠定嘅例。每一天、每一個禮拜、每一個月，佢哋都有咧呢個咧獻祭，仲有咧仲有唔同嘅節期都係有呢個獻祭，係嘛？呢啲獻祭係代表咩意思啊？人同神嘅溝通啊，咁呢個就係時時能夠去親近上帝，呢個就係獻祭最終嘅意義，係嘛？佢咧就講我定義為呢個咧耶和華嘅名啦，興建呢個殿宇啦，係啊，特別咧咩同咧上帝有親近啊獻祭啦，係咪啊？咁啊講解釋得好清楚俾咧呢個咧推羅王希蘭聽啦，係咪啊？咁仲有喎，咁第五節你話我所要見嘅做嘅咩啊？殿宇甚大，因為我嘅神咩啊？係至大超乎諸神。佢去解釋啊，其實佢去解釋咩？呢個我哋嘅神係乜嘢啊？係至偉大嘅神咯，超乎諸神咯嚇。咁呢個就係所羅門王對咧上帝嘅認識，亦係咩啊？好誠實嘅話俾咩啊？呢個邊個聽啊？推羅王希蘭聽嚇。點解佢咁誠實話俾佢聽啊？因為其實每個地方都有佢哋嘅神，係咪嚇？有佢哋嘅偶像喺呢處嘅時候，所羅門王咧唔怕對方答唔答應啫咩啊？仍然係咩啊？講去稱頌我哋嘅神嘅偉大。弟兄姊妹，你喺外邦人嘅面前，可能唔信上帝嘅面前，你會唔會即係咧稱讚神嘅偉大咧？係咪啊？咁呢個就係所羅門王啦。佢唔介意、唔在乎希蘭王。推羅王希蘭點樣睇？但係咩啊？佢就係介紹我個神嘅偉大啦，係咪啊？嗰個神又點樣偉大法啊？第六節，天和天上嘅天尚且不足他居住，誰能為他建造殿宇咧？即係話佢嘅偉大，天上嘅天都不能居住，但係咧邊個能夠為佢建造殿宇啊？係咪話我好偉大？唔係，所羅門王嘅答案就係咩？我是誰？能為他建造殿宇嗎？不過在他面前燒香而已。即係話我本身係唔配，我是誰嘅意思就係我係唔配㗎。但係咩啊？我仍然願意去擺上，係咪啊？就喺佢面前係好微小，只係一個燒過香嘅人啫嚇。呢個就係所羅門所認識佢自己啦。我嘅神好偉大，雖然我唔配，但係咩啊？我仍然願意去擺上喺佢面前咩啊？燒香係咪？作為一個卑微嘅人係咪啊？呢個就係人同神裏邊嘅唔同。當所羅門去睇上帝嘅時候，知道佢偉大嘅時候咩啊？就見得到啦，自己好微小。弟兄姊妹，同樣地，我哋睇唔睇到我哋嘅微小？願唔願意喺神嘅面前去謙卑落嚟咧？係咪啊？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睇咧，我哋所做嘅嘢啊，做得好好啊，做得好叻，好多時會受到別人嘅稱讚。但係我哋睇我哋嘅上帝嘅時候，我哋點樣睇咧？啊，咁我哋一個咧就好小心啲啦，就唔係話要同上帝比較邊個叻邊個唔叻。我哋好清楚，我哋人嘅角色裏邊，我哋嘅限制係好大嘅。我嘅神係咩啊？至偉大嘅神嘅時候，我哋願意喺神嘅面前咩啊？作一個微小嘅人咯，學習謙卑啦，好似所羅門一樣謙卑落嚟啦，係咪啊？
咁跟住咧就所羅門王咧就除咗稱讚神嘅偉大之外咧，就講自己嘅不足啦。佢需要咧木材啦，需要咧巧匠，即係好叻雕刻嘅人啦，係咪？好識咧將嗰啲木材咧切割嘅人啦，係咪嚇？咁啊，所以喺第8節就講咧呢啲咧佢嘅需要啦嚇。咁啊，現在求你差一個巧匠來，就是善用金銀銅鐵和紫色嘅朱紅色嘅藍色線，並精於咧雕刻之工嘅巧匠，與我父大衛嘅猶大和耶路撒冷所預備嘅巧匠一同作工啦。即係話佢想要一個咧好叻嘅手藝嘅人，係咪嚇？就木工啊嚇，即係特別嘅係木工啦嚇。佢咧就係求呢個希蘭王咧就係乜嘢啦？推羅王希蘭咧。咁樣咧係幫助佢啦嚇，咁咧喺呢啲處嘅時候，求佢嘅幫助嚇。咁喺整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見得到啦，佢哋係講出咩？除咗呢個巧匠之外，仲有咧佢要係教咩啊？佢哋嘅匠人喎，即係以色列嘅匠人，即係話佢嘅以色列嘅木工裏邊嘅唔係咁出色，佢知道佢唔出色嘅時候，所以咧就求推羅王咧幫助啦。咁咧呢個人咧。其實個巧匠嘅名稱應該叫戶蘭啦嚇，咁咧推羅王希蘭咧就差派咧戶蘭係幫佢哋，係咪？而家呢個人咧本身亦都係咩以色列人，點解咧？佢跟住咧下低又就會有介紹噶啦嚇。跟住啦第9節啦，第10節係講啦，就係這樣我可以咩預備許多的木材給我預備。這樣可以給我預備許多的木材，因我要建造嘅殿宇高大出奇啦。就邀請咧推羅王咧準備好多木材俾佢啦。而咁嘅木材嘅時候，唔係白要嘅係點啊？第10節就講你啲僕人咧斬伐樹木我必給他們打好了小麥2萬戈爾，大麥2萬戈爾，酒2萬巴特，油2萬巴特，即係話個數量多唔多啊？係極之多噶嚇，咁咧呢處咧講緊咧2萬戈爾嚇，咁我哋就特登去查2萬戈爾究竟有幾多啊嚇？咁我哋就發覺咧就呢個咧就係相當之犀利啦嚇。咁1戈爾咧等於咧220公升咁咧2萬戈爾咧就係咩啊？440萬公升喎！哇！呢個好大嘅數目係咪啊？咁440萬公升係好多啦，係咪嚇？跟住啦。我哋見得到咧，呢個咧就係消耗量啦，係咪？而且呢個消耗量等於咧，係一般人根本係用唔到。咁呢處係照顧咗好多人，佢用咧同等於咩？皇室咧1/5嘅每年嘅消耗。皇室唔係指咧所羅門王一個人喎，係咩啊？整個宮廷裏邊，包括咧個皇室裏邊嗰啲咧官員啊，所有嘅都係咧1/5嘅消耗，係咪？即係全部咧國庫裏邊嘅1/5就係興建呢個咩啊聖殿啦嚇。咁呢個咧就係所羅門嘅立定嘅心意啦嚇。咁我哋可以見得到佢好願意一個公平嘅交易，亦唔去虧大推羅王希蘭嚇，亦唔會咧用勢壓人，因為我強盛，你弱小，我然後咧就逼你去做，係咪啊？完全係一個公平嘅交易啦，係咪？我哋見得到呢個就係所羅門王嘅準備。佢第一佢咩啊？好明顯就係咩？因為神嘅名而去做啦。第二，佢喺籌劃嘅過程裏邊咧就咩啊？去謙卑自己，我是誰係咪啊？佢介紹我嘅神俾咧呢個推羅王嘅時候我是誰？好謙卑嘅，我嘅神係偉大神，但係咩啊？我雖然微小，我仍然去擺上，而且喺整個交易過程裏邊講出佢自己需要木材啦，需要咧工人啦，仲巧匠啦，仲有咩啊？最後就係講佢嘅咩啊？願意係一個份嘅公平嘅交易，呢個就係所羅門王為上帝去準備嘅係盡心嘅擺上啦，係咪嚇？呢個係咧我哋嘅參考人生裏邊嘅時候，我哋喺服侍或者我哋人生喺工作上高、職場上高，或者喺孩子嘅教導裏邊，我哋有冇好好準備自己咧？有冇用公平去待人哋啊？然後咧好叫咧整個咧即係事去成就，係咪嚇？當所羅門王去咁樣去做嘅時候，我哋見得到咧就係呢個推羅王希蘭點樣去回應咧？點樣去回覆咧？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啦。咁我哋喺第11節到16節我見到咧呢份嘅回覆啦，係咪啊？
咁咧呢個外邦嘅君王，因為所羅門王所做嘅時候，佢咧就咩啊？更深去認識上帝。佢點樣去寫咧嚇？咁我哋見到推羅王希蘭嘅回覆啦嚇，第11節。推羅王希蘭寫信回答給所羅門說：耶和華因為愛他的子民，所以立你咩作他們的王，係咪嚇？透過所羅門所寫嘅信嘅時候，佢點樣去稱頌上帝？點樣定義咧？去咧服侍上帝嘅時候，定義擺上，佢就去寫咩啊？佢話耶和華愛你嘅子民，佢稱咩啊？以色列嘅神咩啊？係咩啊？至高嘅神啊嘛，愛佢嘅子民，立你作王喎，係咪啊？呢個就係推羅王裏邊透過所羅門所寫嘅信裏邊，更深去知得到啊！大衛有個好嘅兒子啊，唔係從大衛身上認識佢嘅兒子，話從嗰封信裏邊見到大衛有好嘅兒子咩啊？神點樣愛大衛，亦愛咩啊？愛所羅門王，讓咧啲神愛嘅以色列人咧有一個好嘅皇帝啦嚇。跟住啦。推羅王咧又重複翻所羅門所講嘅嘢乜嘢咧？又說創造天地耶和華以色列嘅神是應當稱頌的。他賜給大衛王一個智慧嘅兒子，使他有謀略聰明，可以咧為耶和華建造殿宇，又為自己國建造宮室，係咪嚇？從所羅門俾推羅嘅信，佢完全睇出所羅門王嘅智慧啦，同埋咧有聰明智慧。呢個咧就係咧而且同所羅門稱讚上帝嘅時候嘅時候，就知道咩啊？以色列嘅神係咩啊？創天造地嘅神啦。呢個就係好奇妙一樣嘢。當所羅門王去介紹嘅時候，原來咩啊？別人都會有認同喎，係咪啊？跟住13、14節，而按咧。就係咩咧？所羅門嘅要求就打發工人啦。現在我打發一個精巧有聰明嘅人去，他是我父親希蘭所用的嚇。咁即係話咧之前咧嘅希蘭王咧，即係推羅王咧係所用嘅。而家咧佢嘅介紹啦，俾呢個咧所羅門王咁，佢呢個咧就係邊個人咧？係一個但嘅支派，一個婦人嘅兒子，他父親是推羅人，即係話呢個但嘅支派嘅兒子，咁佢阿媽就係咩啊？係但支派啦，咁咧就嫁咗俾咩啊？推羅人啦嚇，咁嘅時候咧，父親係推羅人，佢善用咩啊？金銀銅鐵石木和紫色嘅、藍色嘅、朱紅色嘅細麻線做國物，所有嘅紫色。藍色、朱紅色嘅都係咩貴重嘅呢個顏料嚇，呢啲顏料咧呢邊咧襯配嘅製造嘅國物嚇，咁即係話佢呢個專做貴重器皿嘅嘢啦，又能想出各樣嘅巧工。請你咧派定這人與你嘅巧匠和咩你父我與大衛的巧匠一同作工，係咪嚇？咁呢個就推羅王咁咧派一個最精明嘅人，一直咧係幫助佢爸爸嘅，然後咧而家咧就派去所羅門嗰處，就咩成為咧佢哋咧一個同工，係咪啊？咁呢個就係推羅王。當所羅門實際嘅要求裏邊嘅時候，就實際回覆俾佢啦。仲有15、16節啦，我主所說嘅小麥、大麥、酒油，願我主咩運來給我咩眾僕人，係嘛？亦好坦白，你要俾我先，係咪啊？我們必照你所需用嘅，從黎巴嫩斬伐樹木，紮成佛子，浮海運到約伯。你可以從哪裏咩運到耶路撒冷嚇？推羅王亦好小心嘅，佢見得到所羅門王咁謹慎嘅時候咧，亦去咩啊？除咗要油麥之外咧，只係油大麥、小麥之外咧，仲有咩咧？點樣咧安排樹木運過去耶路撒冷？佢怕邊個啊？怕所羅門王唔係好認識，係咪啊？所以佢介紹一個好簡單嘅方法。首先咧，佢咧就咩將工人紮成呢個木筏啦，然後咩啊？透過海路運過去咩嘢咧？運到約帕一個海港嘅地方，然後咧佢哋從以色列約帕呢個海港嘅時候咩啊？運去耶路撒冷係最方便㗎嚇，因為推羅人咧係咩啊？船運海運裏邊咧係好熟悉，佢知道咧水流嘅方向，邊個時間咧呢個咧就係從佢哋咧推羅嘅時候，海流咧就咩好順利嘅運到去約帕，就唔需要費氣費力啊，咁紮成木筏就可以啦，唔需要咧用船去搬運嚇，呢個咧就係咧。推羅王佢咧本身嘅心智嘅智慧，佢怕咩啊？所羅門王唔認識，所以佢嘅介紹提出呢個方法，係咪啊？整個回覆裏邊嘅時候，我哋喺呢封書信裏邊見得到咩？推羅呢個推羅王希蘭咩啊？
因為所羅門王所介紹嘅時候，認識咩啊？以色列嘅神係咩啊？創造天地嘅主係一個偉大嘅神。亦因為佢嘅所羅門王嘅咩啊？唔怕話俾你聽，我唔得嘅地方係乜嘢？佢咩啊？就按所羅門嘅要求就話運木材啦，同埋介紹咧運木材點樣運過嚟啦，而且又差派個工人咧嚟到咧呢處咧係咧點樣幫所羅門王嚇？整個過程都合乎咩啊？所羅門王嘅期待，即係話喺兩個人嘅相交裏邊嘅時候就點啊？好清晰，唔會咧帶有任何嘅含糊啦，係咪？呢個咧就係我哋見得到咧。所羅門王同埋希蘭嘅交往啦，喺嘅整個交往裏邊嘅時候，我哋咧更加見得到咧，所羅門王嘅籌劃嘅盡心嘅好細緻嘅擺上嘅時候，我覺得亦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地方，免得我哋人與人嘅交往裏邊，我想要嘅嘢同你講完之後咩啊？你俾嘅嘢同我要嘅嘢唔一樣，即係話我本來咧想即係咧俾個蘋果你，點知咧我想要嘅係蘋果，點知你就俾咗個咩啊？橙俾我，點解啊？溝通裏邊出現問題。但係呢算咩啊？好清晰，一問一答啊，跟住咧就交代得好清楚嘛，讓好多好簡單嘅原則就定落嚟，然後咧細緻嘅就下低嘅人去處理啦嚇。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去好清晰嘅，讓我哋作為一個領袖裏邊嘅時候咧一個對答嘅一個提醒啦嚇。好，第17到18節啦。咁咧最後咧就係講翻所羅門王咧點樣去籌劃準備啦。咁啊17、18節，所羅門咧仿照他父親大衛數點以色列所寄居嘅外邦人，共有153600名啦，係咪啊？使7萬人嘅扛抬材料，8萬人咧上山鑿石頭，3600人咧就最主要咩做督工啦，係咪啊？咁即係重新所羅門王嘅計劃變咗咧，整個咧個籌劃裏邊嘅時候，呢一章就係介紹所羅門嘅籌劃裏邊好嘅精心嘅策劃同埋盡心嘅擺上，係咪？佢參與其中，係咪？再去提醒我哋弟兄姊妹，所羅門係一個皇帝。我哋有冇發覺，其實佢唔需要咁樣參與，派個大臣去做咪得咯？佢仍然可以興建呢個聖殿，但係佢覺得咩啊？佢需要參與。我覺得親愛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提醒。今日咧，我哋咧作為一個基督徒，無論你嘅身份地位係如何，你有冇參與喺神嘅殿裏邊嘅建造咧？今日我哋唔係講嘅殿，唔係話你要係搬石頭啊、搬木頭嚟搭呢個屋建聖殿。我講呢個殿係乜嘢？一個屬靈嘅殿。你有冇參與呢個屬靈嘅殿去建造咧？參與讓更多人認識耶穌咧？讓參與咧更多人咧裏邊咧透過翻小組嘅時候、建立小組嘅時候咧更加維係喺一齊咧去敬拜上帝咧呢個就係咩啊？屬靈嘅殿。所以我哋喺呢處嘅時候，既然呢個係一個教會係屬靈嘅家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參與去當中，讓呢個家裏邊咧更加咧即係蒙上帝嘅祝福咧，好似所羅門所建嘅聖殿一樣咩啊？更加美麗同埋宏偉咧嚇。透過弟兄姊妹你嘅服侍裏邊，教會係不一樣㗎。而教會你好需要咧，每一個人點樣去盡心擺上。首先你要安排好你自己先，你有你嘅時間啦，你嘅金錢啦，係咪啊？你嘅咧點樣去擺上？呢個都係咩啊？你要之前係好好策劃，正如所羅門王去籌劃一樣。因為呢個籌劃裏邊咧好緊要就咩啊？免得咩啊？有好多相撞。舉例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為年青人祈禱嘅時候啦，我哋求上帝俾佢一份穩定嘅工作。咩叫穩定嘅工作咧？就係咩啊？你嘅翻工同埋咧，即係上班下班嘅時間都係一個穩定嘅時候嘅，你容唔容易服侍上帝啊？你容易。如果你係唔穩定，你要輪更制嘅時候，一時出席得到，一時出席唔到嘅時候，咁嘅時候你就點啊？好難去服侍到上帝。唔係話你唔能夠，你只不過咧可能喺你嘅職場裏邊服侍得到間中帶啲你嘅認識嘅朋友裏邊嚟到教會當中。但係如果你有穩定嘅時間咧，你就會更加好。呢個就咩啊？之前嘅準備。當你原來你揾嘅工作裏邊都影響緊你嘅服侍，咁你就要好好去策劃啦，係咪？仲有弟兄姊妹，當你去諗住結婚嘅時候，唔係結婚，當你去準備咧識男朋友女朋友嘅時候，你要唔要好好策劃啊？一樣，即係信與不信就原不相配啊嘛！我哋係同負一軛，所以嘛，我哋通常揾主內嘅弟兄啦，主內嘅姊妹。點解啊？因為咧呢個咧係讓我哋能夠即係翻教會嘅時候唔會太多嘅爭執，唔會話我翻教會，你喺教會出邊等我，係咪啊？唔係咁樣，係咪啊？原來咧呢個係需要我哋咧咩啊？
我哋求上帝。原來你所策劃嘅嘢，你準備嘅嘢，你都咩啊？祈禱求上帝幫助你準備啦。無論係你工作啦，你嘅將來嘅配偶啦，原來都有好多準備喎。可能今日弟兄姊妹你咧已經咧係已經結咗婚啦，你已經信咗主啦。你點樣可以幫助你另外一半唔信嘅一半嚟到教會嘅當中？你需唔需要好好為佢哋祈禱啊？需要，呢個就係咩啊？事先嘅準備。所羅門王點樣盡心嘅為上帝嘅名字去準備嘅時候，同樣地都教導我哋有好多嘢我哋要去準備。所羅門王見係一個好明顯嘅好輝煌美麗嘅聖殿，今日我哋要建造一個咩啊？好輝煌美麗嘅屬靈嘅殿。讓我哋呢個家成為一個屬靈嘅家，係需要你十分嘅擺上，好需要你咧盡心盡力咧，真咧之前好好鋪排你自己嘅人生，然後咧擺上下。舉個例，我喺教會嘅服侍裏邊嘅時候，我會睇得到我係一個教師嘅角色，我就會咩啊？朝住呢個方向去行啦，我去尋求上帝幫助我哋。同樣地，弟兄姊妹，你嚟到嘅時候，你好願意去擺上嘅時候，你同樣地咩啊？要尋求上帝，你嘅角色係乜嘢咧？你嘅位份係將來去做乜嘢？你想做小組長啊？你想做敬拜啊？或者相重疊嘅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嘅時候，你有冇好好事先咧同上帝去傾，認定神要你做乜嘢？今日所羅門好清楚，佢要為神嘅名去起聖殿。同樣地，今日弟兄姊妹，你清唔清楚你要為上帝做乜嘢呢？你為神嘅名你要去做乜嘢？我的神係偉大嘅神，佢從不缺乏任何一樣嘢。咁啊，所羅門喺神嘅面前話：我是誰？佢放低自己，佢見得到咩？我都係好微小，雖然我一個一國之君，我仍然係好微小，願意咩啊？親力親為去服侍上帝。咁啊，弟兄姊妹，你又如何呢？你願唔願意親力親為去服侍上帝呢？你所作嘅一切，神都看在眼中，唔單止神看在眼中。連別人都看唔看在眼中啊？看在眼中，正如呢個推羅王一樣，係咪啊？希蘭佢看在眼中，佢稱頌咩啊？所羅門個神係咩啊？創造天地嘅神。親愛弟兄姊妹，你嘅盡心擺上，別人都會稱頌我哋嘅神係創造天地偉大嘅主。今日弟兄姊妹，我哋咧就去咧讓歷代之下第二章嘅祝福要臨到我哋，讓我哋去學習所羅門王嗰份嘅盡心嘅擺上嘅時候，我哋都咩啊？能夠喺神嘅面前服侍裏邊嘅時候盡心擺上。願咧神點樣去感動所羅門王，同樣地去感動弟兄姊妹，你都有呢個心志咧，能夠去咧服侍上帝，讓咧喺你嘅心志達成之前，你去籌劃啦，交俾主耶穌基督，點樣咧去咧能夠去成就呢一切，讓我哋一齊嘅低頭禱告啊！親愛主耶穌，我哋去多謝你，實在你係施恩嘅上帝。你知道咧，我哋咧好多時候，我哋生命裏邊咧有好多嘅混亂，就係原來我哋未必係計劃好，求住你幫助我哋。我哋喺做每一件事情之前，特別喺服侍裏邊嘅時候，俾我哋事先計劃好、籌劃好，免得我哋好多樣嘢咧係有所不能，想嘅做好多，但係咧能夠落實去做嘅係好少。求住你施恩幫助我哋啦，讓我哋好似所羅門王一樣嘅盡心嘅去策劃，能夠咧全心嘅擺上，更加咧係好似所羅門王嘅好清晰神你要我哋做嘅係乜嘢，俾我哋更加清楚知道自己喺服侍嘅崗位裏邊本分係如何，願意咧求住你去使用我哋。當我哋清晰嘅時候，俾我哋咧呢個力量去行走前面嘅道路，無論係敬拜嘅、做小組長嘅，甚至傳福音嘅，或者喺我哋嘅崗位裏邊咧，喺職場裏邊嘅時候咧，去傳揚你嘅名字啊！主啊，都求你啊，一一嘅祝福我哋。當我哋有呢個份心志量嘅感動嘅時候，求你嘅聖靈加添俾我哋，讓我哋見得到主你點樣開呢條通達嘅道路。正如咧主耶穌基督你上帝你咧開一道通達道路俾所羅門王，讓希蘭王幫助佢一樣，讓我哋咧見得到神你開個通達道路，讓我哋咧有所需要、有所求嘅時候，別人就會成為我哋嘅幫助。禱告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願神祝福大家。